女朋友的聖誕禮物。尋晚同同居嘅女朋友嗌咗交，我唔想理佢，所以走咗入房打機。點知部電腦太舊啦，一路玩一路卡，越玩越嬲。呢個時候女朋友嬲嬲豬咁走入嚟問我，打機重要啲，定係我重要啲？我聽到就即刻一手將個電腦舉高過頭，砰一聲撳車落地，電腦應聲碎咗。跟住我背住佢講，你話邊個重要啲啊？然後今日放假，佢就話要同我去買返部新電腦做聖誕禮物，仲話既然要買，就買部勁啲架啦。哈哈哈！阿發外父個最佳男主角都俾你搶走咗啦。